喂，走啦走啦。係咯，佢哋都出晒。等陣，不如傾埋先。好，傾埋先咯。 Hello，大家好，我係阿婆，我係劉，我係咖喱。我係阿樂。咁我哋今日呢，就係要講一套最近呢最出名、最多人討論，或者係呢排都係最多人討論嘅電影，就係《奧德賽》啦。由呢個 Christopher Nolan 執導啦。咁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應該知道呢出係講咩嘅，不過我都輕輕講一講啦。咁呢套戲呢，其實係改編自3000年前荷馬寫嘅荷馬史詩，由希臘英雄奧德修斯喺特洛伊戰爭之後呢，展開咗驚心動魄嘅返鄉之旅，歷經無窮無盡嘅考驗之後，終於可以同摯愛重逢。呢出戲雖然大家都知故事講咩啦，咁不過我想討論一下佢嘅 casting， 因為咧，我覺得除咗 Nolan 本身係一個票房賣座嘅保證之外咧，今次入邊都係星光熠熠嘅，因為有用開嘅班底，佢用開嘅班底啦，就例如 Matt Damon 啊，咁亦都加咗好多新嘅人啦，就有 Tom Holland 啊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你嘅 Timothy 好可惜係咪？冇啊！首先我哋預告一下 Timothy 今年嘅年底係會係有沙丘㗎。係啦，好翻嚟先。好，首先就係我自己覺得大家覺得個 casting 人選點？有冇話覺得邊啲角色特別啱或者特別唔啱？不過我自己覺得啦，因為每一次見到 Tom Holland 咧，即係其實我唔係想咁樣嘅，不過因為戲入邊咧Matt Damon 佢有好多時候都比較污糟少少，因為佢出去打仗啊嘛，作為主角。咁 Tom Holland 作為佢個仔，一直喺皇宮入邊生活咧，就比較乾淨得滯。每一次見人一 pan 翻，我就覺得哇呢個人好乾淨啊，就會有一秒就會令我有少少覺得係咪？咦，你係咪有啲太漂亮得滯咧？咁我有少少呢個感覺嘅，但係我覺得我明白佢做一個王子係應該要漂漂亮亮嘅。你哋覺得咧？但係我覺得唔係，其實係得佢一個最乾淨咯，其他男人都係啲污糟邋遢啊、鬍鬚邋遢啊，係咯，大部分得佢一個太乾淨，同埋學你話齋就係，其實我都有啲出戲咯，即係望到佢太乾淨啦，同埋哇，我真係忘記唔到佢最後嗰一幕。嗰個皇冠啊！哇，嗰個係淘寶造價2.5個嘅皇冠嚟嘅喎，可唔可以？佢係應該係2.5億嘅皇冠嚟嘅嘛，應該可以獲得，真係搞唔掂。同埋係啊，同埋佢戴皇冠個樣真係好違和感好強係好似咧，我本身即係佢都本身已經係勁 baby face 嗰啲㗎啦，跟住佢戴埋呢個咧。勁似啲細路添啊，即係啲17、18歲嘅細路咯。係啊，但係其實佢因為咧呢個故事係講奧德修斯咧係去咗20年噶嘛。咁所以佢個仔至少20歲噶嘛。係啊。甚至乎可能係21、2歲噶。應該因為佢走嗰陣，個仔已經係即係啱啱開始咩自己學識分開一邊噶嘛。我記得係啊，一個唔係手抱嬰兒嘅狀態啦。我諗佢可能識行，我俾盡佢，我當佢真係仲好識1歲、21歲。但佢呢個樣真係唔似21歲咯，我真係覺得。當然本身 Tom Holland 本人已經係30歲啦，咁所以佢係 baby face 嘅呢個問題嘅。但我純粹覺得係真係佢有啲太好加上佢嘅點講咧，真係有個所謂古代樣啊。係啊，我哋好似其實就算我哋睇一啲古裝劇，都會有啲人覺得好似現代人啦個樣。咁我覺得 Tom Holland 都個樣真係偏現代嘅，真係。係啊，因為以前我睇嗰陣咧，即係啲人成日話咩古裝劇要有嗰啲咩古裝樣啊，嗰啲韻味嗰啲，我都冇咁覺。但係今次反而我係睇呢一個外國嘅戲嗰度，就感受到呢一種，原來真係會有種所謂嘅現代樣啊，咁就變咗做嘅時候就唔係好 fit 落去咯。同埋我唔明點解佢即係至少加啲鬚啊俾佢啊嗰啲都好，但係都整得佢太乾淨。雖然我知佢係一個王子，即係一個係咪？其實定係特登要塑造佢好似真係無憂世事啊，即係與世無爭，即係唔知出邊有幾咁污糟同埋辛苦，所以先要整到佢咁乾淨，我都唔肯定。但係佢有啲就係過分乾淨咯。雖然佢阿媽Anne Hathaway 都係非常之乾淨靚啊咁樣，但係因為佢本身都有種皇后嗰種氣質，又好似冇呢種咁即係冇 Tom Holland 咁唔符合喺嗰度角色入邊咁樣，同埋 Anne 本身係古典樣嚟嘅，係一個好有韻味嘅一個人嚟嘅，所以我覺得佢冇咁嚴重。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佢真係本身睇落去都似古裝人咯。都係。
係，同埋佢係我見佢喺其他嘅訪問都有話佢係即係因為嗰個角色係歷經咗都20年㗎嘛，所以佢係有化到個老妝。係啊係啊係，所以我見到佢後邊嗰啲即係表情雖然好大啦，但係嗰啲紋路嗰啲都出晒嚟，所以我覺得係特登。係啊係啊，我都有睇，我都有睇到呢個個。訪問，係啊，佢係話用嗰啲膠水有立化咗做一啲皺紋，因為佢要顯示佢過咗20年。但係都無礙佢係一個好女神啊優雅啦嘅係形好象 elegant 皇后。咁男主角咧，大家對於男主角有冇一個覺得佢點樣？因為係咪有人睇完之後好中意個男主角咧？其實咧，因為可能以往睇 Matt Damon 嘅戲都係比較即係可能嘥啲啦，即係可能佢隔離都會總有啲超級靚仔傍住啦，即係譬如 Brad Pitt 嗰啲比啦。下去啦，係嘛？係即係同埋佢個外形，佢係咪本身都唔係 sell 靚仔啊？佢都係 sell 一個好穩妥嘅一個綠葉形象。佢應該係 sell 翻屋企。每一套都要放屋企。係啊但係佢唔係每一套戲都係擔正翻屋企噶嘛，襯人哋嘅角色啦，即係佢未必角色好擔好多戲嘅人，咁所以可能就會唔係好留意到佢。但係我覺得今次好有好有驚喜，都係嘅。即係即係佢作為一個其實咁我覺得佢有個位就係你見到佢前面打仗嘅時候好大隻噶嘛，咁佢後面要翻屋企，真係終於飄到翻屋企嘅時候，其實佢變得好瘦。我覺得呢個都係睇得出演員嘅即係嗰種努力，因為你諗下佢前面係咁大隻，我中間要經歷點樣瘦身先可以 lift 晒佢個肚係直情做到，因為嗰一場佢係半裸咁瞓喺沙灘噶嘛，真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佢個魅力真係呢啲位，即係一個好正嘅演員咯。對我嚟講係啦，唔知咖喱點？唔係，同埋我覺得佢嗰個所謂魅力都唔即係當然佢有佢嘅方法演技啦，但係同時間我覺得係佢對個角色嘅詮釋都好令人信服咯，所以我覺得係好感受到佢作為一個漂泊20年嗰種滄桑感，有令你感覺到。即係佢係咯滄桑啊，跟住然之後，但係又係一個英雄嘅點樣翻嚟啊！即係唔係淨係翻屋企咁簡單，係即係點 The 樣 hero is back。係啦，即係嗰種魅力係有喺度咯，係有啲驚喜嘅。咁講完啲咁正嘅演員咧，大家都應該知道呢套戲嘅卡士其實係有好多爭議㗎啦，係啦。咁例如佢有用到一啲黑人演員去做一個驚天美女嘅角色啦，咁大家其實覺得觀感上係睇完啦，有冇真係影響咗啲咩，或者係為成套戲帶嚟一啲好啊或者唔好嘅影響咧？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可能未睇之前就覺得哇，世界上最美麗嘅女神喎，你用咗一個黑人，即係唔係一個大家或者唔係一個公認大家都覺得靚嘅黑人啦，係啦可以咁係啦講嘅，即係會唔會太政治正確啊咁樣？所以係大家可能會有啲人會有卻步嘅對呢套戲，有人話唔睇啊嘛，因為咁樣係啦係啊，我見係啦 Trace 上面好多人咁講。但係事實上又覺得睇落去又唔，首先佢戲份唔多嘅，係真係純粹係有出過一兩場，跟住講提過呢個戰事係因為佢而起，咁覺得其實係唔算話因為係一個黑人而有一啲好大嘅美觀上嘅。即係有啲認知，即係唔會有呢種認知上嘅一啲覺得啊，好似唔係好啱喎咁樣，有冇嘅？我覺得我個人覺得係都算還好咁樣睇落去嘅。其實我係會覺得佢入邊有一句對白係回應咗呢啲爭議嘅，即係我其實跳翻出嚟諗啦，咁當初呢個特洛伊戰爭都係因為 Helen 而產生啦，咁其實呢個奧德賽呢個演員爭議呢件事都係由 Helen 呢個人產生啦，即係其實你變咗係我唔知算唔算係一個諷刺，就係戲裏戲外 Helen 都係令到人去產生呢個爭議、爭端或者爭吵嘅一個起因。咁問題係咪喺佢本身上面咧？其實唔係嘅喎。故事入邊 Helen 俾人哋搶咗去特洛伊，個問題係咪出自佢身上？唔係。然之後今日啦，我哋而家2016年呢個電影以外先啦，我哋之前啦睇套戲之前啦，
大家討論佢話佢唔值得做 Helen 咩？個爭議點係咪本身佢嘅問題啊？我覺得都未必係嘅喎，即係一個角色嚟噶嘛，佢係一隻 cast 翻嚟嘅啫嘛。咁好啦，去到睇完呢出戲，我嘅諗法就係揾呢個人真係好好，因為咧，我覺得佢入邊佢想強調嘅嘢係用呢個人個名去打呢場戰爭，只係一個名義，真係名義，即係佢個名嚟嘅咋。因為根本上入邊個故事入邊都有講到，就係話，只不過係一啲權力上嘅問題，一啲權慾上嘅問題。佢就係因為想要首先啦，講翻個故事背景就係因為佢哋本身之間係有少少已經係因為宗教啊，因為資源啊，因為佢係航海入邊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補給站，然後導致佢哋之間有啲爭拗噶啦。所以我覺得，與其話呢一個係因為佢而產生嘅一個戰爭，不如話其實係利用咗佢個名去打呢場仗啦。咁電影入面都好好咁回應咗呢件事，所以我反而覺得呢個 casting 係好好地講呢個故事，就係呢個人係邊個唔重要喎，同我哋而家今日睇呢套唔重要，因為佢最後嘅戲份可能都係5分鐘以內就完咗，但係就因為咁而嚟產生咗好大嘅爭論，即係其實。呢個突然間我就覺得其實河馬3000年前今日係一樣嘅，大家嘅即係呢個社會氛圍都仲係咁樣咯，會有一個嘅感覺咯。我覺得幾有趣，反而係但係我覺得嗰個問題就係就算佢今日雖然佢今日佢喺呢套戲嘅戲份係少，所以大家好似覺得冇問題啦。但係 what if 如果我真係要佢嘅主軸唔係寫奧德賽，係就係寫佢前段嘅特洛伊，即係木馬屠城記咁樣咁。又有冇問題咧？如果我cast一個，即係佢就係變咗一個主要角色啦，我就當係咁先算啦。咁有冇問題咧？但我覺得呢個故事咧，咁你就要牽涉到佢，因為而家呢個故事係冇呈現到當初特洛伊戰爭嘅背景噶嘛。咁例如我唔知道有冇熟悉特洛伊戰爭呢個故事嘅聽眾啦。咁我可以講一講先嘅。特洛伊戰爭本身就係講緊一個好遠添嘅故事，簡單啲嚟講就係咧特洛伊城嘅一個王子有一日咧就喺夢入邊見到一個女仔，咁呢個女仔咧就係一個佢覺得好靚嘅人，所以佢就好想娶呢個人啦。咁前面仲有啲嘢嘅就係關於3個神啊之間嘅爭拗咁樣啦。咁於是咧總之佢最後令到一個神俾咗個願望佢，就係可以娶呢個女人。點知翻到去現實嘅時候，發現原來呢個女人咧叫海倫，已經嫁咗俾希臘國王細佬㗎啦。咁所以佢係一個有夫之婦，但係就因為神嘅干預，令到佢可以得到海倫啦。咁問題係，如果係咁樣演出嚟，即係直接咁樣演啦，我相信嗰個時候嘅 casting 就會有好多唔同，因為Helen 亦都有另外一個背景啦，佢係神同人嘅小朋友啦，佢阿爸係宙斯啦，咁所以佢係有一半神嘅血脈噶嘛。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故事啦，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你牽涉到咁多呢啲背景，我覺得個 casting 亦都要相對有翻個改變，可能會係，因為我覺得就係今日呢個故事特洛伊木馬屠城嘅完全冇喺呢度，即係佢淨係得木馬屠城嗰一部分，佢冇將我哋前面頭先我所講關於 Helen 點解會變成點解要發動呢個戰爭，點解會變成呢個事件嘅開端，係完全冇演出嚟。所以我覺得佢既然 Nolan 選擇忽略唔拍，所以我就覺得佢係忽略咗呢件事，我哋就唔好攞去做佢嘅故事入邊嘅其中一部分啦。佢就將佢斬咗出嚟咯，算係。因為我覺得個爭議其實就係在於大家唔認同個 casting 有說服力啊嘛，而呢樣嘢就係即係 back 翻就係點解會有咁多即係類似嘅爭拗。其實呢樣嘢由即係 Disney 即係美人魚開始而真人版已經有，即係而嗰個問題就係究竟大家點即係大家對 DEI 政策嘅反感咯。而我覺得係即係嗰個難題係即係所謂嘅美醜係相當之。即係我諗呢個都係 Nolan 或者即係呢個就係大家對 Nolan 嘅嗰種即係所謂少少批評，就係覺得點解要 follow 呢個被偏咗嘅一個思潮，就係可能覺得所謂美醜係冇一個非常之客觀，或者唔係一定要跟傳統框架，即係其實係每個人都可以創造自己嘅靚㗎，即係其實嗰個尷尬咯，就係冇人話唔俾你即係用一啲即係同傳統意義上靚嘅演員去做，即係要用佢哋做 casting 啦。但係當你擺佢係一個即係你講到大家會因為呢個女人而發動戰爭嘅一個咁靚嘅女人做呢個 cast 嘅時候，就會有一種尷尬。而我本人係就係好難評論究竟佢咁樣去跟 DEI 有冇好唔好，因為事實上真係
有權講話，其實因為我哋冇人喺即係韓漫嘅嗰個年代有權係，即係我唔計膚色先啦，因為膚色可能有多啲事實啦，但係我就當可能嗰陣時嘅即係希臘半島係有黑人先算啦，咁可能嗰個長相就係靚咯，咁所以其實係好難一概而論，其實就係好敏感、好複雜嘅一堆嘢咯，我覺得。明白。我其實覺得咧，因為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即係其實我都好贊同咖喱所講，就係其實呢個或者唔係淨係膚色嘅問題，可能真係關個樣事。即係我都覺得呢個演員係好有實力嘅，因為佢都攞過呢個 Oscar 啦。咁但係可能因為呢出戲入邊其實除咗佢之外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膚色嘅人嘅，即係包括主角嘅助手啦。我懷疑係應該係大副，即係嗰個船長嘅大副嘅角色都係黑色噶啦，係啦。咁跟住另外亦都有個船員啦，應該睇落去係一個 Asian face 啦，係啦，都有一段戲嘅，係入邊都有段戲嘅。咁但係佢哋呢啲都冇掀起一個比較嚴重嘅討論，或者係冇掀起一個爭端啦，甚至乎可以話係。咁所以我覺得有可能真係純粹呢個角色賦予嘅意義，或者人對佢嘅期望就係要靚，然後咁啱。咁雖然有本雜誌都講話佢好靚，即係俾佢10大美女咁其中一個，咁但係可能亦都有好多人唔同意嗰本雜誌啦。咁所以雖然美醜係有好客觀嘅一啲嘅標準，亦都有好主觀嘅一啲嘅感想，但係就係因為咁啱，佢可能就係唔符合咗好多人對呢個角色嘅幻想或者想像，所以先會產生咁大嘅矛盾咯。我又會諗翻其實如果嗱，當然以角色啊或者適合度啊呢啲嚟睇，咁就會存在好多爭議啦。但係其實呢啲爭議就係討論到，咁以商業嘅角度，以 marketing 嘅角度嚟講，咁其實佢就成功咯。即係因為雖然我都覺得佢即係佢揀呢個角色嘅時候，佢唔係完全淨係可能考慮劇本嘅需要，佢有諗好多位。當然啦，佢即使係 Nolan 都好，應該會受到各方嘅壓力，要話俾佢聽有啲咩啊最好加啲落去啊，或者係會想有啲咩元素啊咁樣。咁佢最後點樣剔啦？點樣去安排排兵布陣？咁我相信佢有佢自己嘅考量。咁即使係佢，同埋佢已經覺得要選用呢位演員啦。咁我相信佢考慮嘅嘢就唔單止係在呢個角色啱唔啱啦，就係佢有佢嘅商業考量，而呢個商業考量就係佢成功咗咯。因為我自己睇嘅時候啦，喺我標準嚟講咧，佢就唔係我杯茶，咁我就覺得佢唔太靚嘅。咁咧但係我睇完落嚟，因為學阿劉話就係佢真係太少戲份啦，即係少到係我諗佢數埋應該係成出戲得10句20句對白都冇。係啊，冇，根本上就冇，可能10隻手指已經數得晒佢講嘅句子啦。咁就變咗係，雖然同埋你已經有個心理準備去睇之下咧，咁我又覺得未至於太影響成件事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咁樣即係 Nolan 可能搏一搏或者1換1咁樣，唔知點解會有咁嘅，即係總之做咗呢個決定出嚟啦。咁但係 outcome 就係成功咯，因為一嚟佢成件事佢唔係好重要咁。好快就過咗就算啦，但係佢贏足呢個討論度咯，所以我就覺得係啊，即係呢個做法，我又冇話特別係贊成唔贊成，但係總之我覺得以 outcome 嚟講，呢個做法係贏咗咯，只可以話。係咁，同埋咧，除咗卡士上佢唔係好跟原著啊或者各樣之外，其實佢用成個古仔都，我覺得算係都改編得幾多啊？特別係對於主角啦Odysseus 嘅一啲性格上嘅塑造啊，同原著係真係差好遠。因為我睇完之後咧，我又再輕輕拗翻即係原著嚟叫做望下啦。咁我發現其實咧，佢就並唔係而家我哋電影睇到上面咁，唔可以話佢懦弱，但係會好有嗰種善心，即係佢會好善於反省自己啊！應該係話而家呢個電影版本，即係 Nolan 版本嘅奧德修斯係一個好正義嘅人，好有公義嘅人。因為由電影一開頭啦，佢會空攻咁彈一下
話俾個獵物聽，我要收入你啦。其實係同原著真係爭好遠咯，因為原著嘅形容佢係一個咩希臘入邊最聰明、最奸狡嘅英雄喎。係，同埋佢好自負嘛，因為我有係啊係啊睇到咧，佢話其實點解佢要篤盲啊嗰個獨眼巨人咧，其實唔係因為佢咩報仇啊，又係即係唔係因為佢食咗佢好多兄弟跟住報仇，係好似一種係挑人性。即係話覺得我醒過你啊，點樣先去篤盲佢㗎？即係應該唔係，應該係調翻轉係話佢走去同佢講佢自己個名，因為咧而家電影嘅改編唔同咗個位，應該我冇記錯就係、因為都有篤盲佢隻眼，因為當初佢哋要逃出嗰個生天，即係佢哋俾人困咗入邊要逃出生天，佢哋都有篤盲隻眼。咁因為原著咧係講佢哋每一個人就攬住隻羊咁樣出去嘅，咁然後我哋而家呢個版本電影版本咧就係佢哋都係啦，都係要篤盲咗佢，所以佢先蒙混過關可以出到去啊嘛。咁但係咧反而係原著咧係講佢會走去大聲同巨人講，就係、我叫咩名啊，我住邊度㗎，佢係家門報出嘅，佢係話我係邊一個，咁所以巨人先會話爸爸呢個海神，你可唔可以幫我懲罰佢哋啊咁樣噶嘛，咁所以先會。即係詛咒佢哋之後翻唔到屋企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就冇嘅，純粹係回頭射咗佢一箭嘅啫咁樣咯。係咯，所以佢係一個即係佢係挑人性質，即係比較自負自大噶嘛，所以佢同原著即係呢個而家電影同原著係真係呢個角色性格上其實真係變咗好多，係啊。係，我覺得嗰個即係如果冇理解錯誤嘅話，即係其實原著冇特別去放大。或者想透過呢個即係寫呢個佢即係20年嘅迷失去講一種即係可能對戰爭嘅反思啊，或者對於一啲點樣人打破人同人之間嘅信任嘅一啲深刻反省啦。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即係咁樣去透過The Odyssey 去講呢個信息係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做法啦，但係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係有啲唔係咁舒服，即係其實即係俗啲講，即係我覺得佢好講經咯，因為點講咧，即係尤其是佢即係都相當直接透過最後即係差唔多最後尾個場咯，即係佢同Anne Hathaway 同埋 Zendaya 嘅個場戲啦，然之後去拖手嗰場係啦。即係其實太明顯啦，即係嗰個信息就係啦，已經餵到埋你冇錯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嗰個唔舒服位就係、即係唔係話改編唔 OK，或者甚至乎你即係因為前後你都有即係去做到相應嘅改動啦，即係譬如你都做到即係Odysseus 好似係一個比較會反省人啦，所以佢有權係達到最後尾嗰個深刻嘅反思咁樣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就係、哇咁我知道咗你即係 Nolan，哇其實咁樣講可能真係俾 Nolan 嘅 fans 斬死啦。但係呢度有一個 Nolan 嘅 fans 坐喺你對面嘅，我都係即係真心嘅一啲諗法，即係我覺得即係喺依家呢個年代，即係點解我哋去到一個即係哇咁多 AI 啊，即係已經係一個咁即係好似都相對文明嘅一個社會，都仲會有打仗嘅時候，係唔係我哋去透過電影去宣揚一個理念，就係人同人之間唔好再打破信任，就可以有一個新嘅局面嘅做法咧？即係呢個諗法當然係非常之啱啦，即係佢冇嘢錯啊，係咁但係都係普世個問題價值嚟嘅。個問題就係對我對個社會對個世界有咩用咧？即係因為好多依家點解仲打緊仗嗰個背後有太複雜嘅利益啦、政治啦，即係而我諗打得仗嘅人都唔係傻啦，即係佢哋都即係尤其是其實二戰距離我哋依家都唔係話真係好遠咯。其實大家都明打仗係即係嗰個對成個世界帶嚟嘅 cost 有幾大啦。但係點解都仲會打仗？咁好明顯就真係好複雜咯個問題。所以我睇完之後就係覺得，即係我諗呢個命題其實好承接翻 Nolan 可能最上一套嘅 Oppenheimer， 即係但係我又會覺得 Oppenheimer 好舒服喎嗰個 presentation， 因為即係二戰本身嗰啲道德嘅爭議係好真實啊，而
而我覺得佢個做法就係佢都好明白自己作為一個喺大局裏邊，佢一係揀用一個好快速非常之大嘅傷害嘅方法去快速地結束戰爭，然之後救翻另一好大世界嘅一部分啦。但係同時間佢都知道佢呢個做法就係、都令到嗰班即係喺日本嘅人都好受到好大嘅傷痛啦。而呢樣嘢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其實到今時今日，大家即係去講一啲道德議題嘅時候，都仲會即係去討論嘅，究竟係啦，即係要效益主義定係 Kantian 即係你覺得關唔關角色嘅性格事？即係令你睇得舒唔舒服嘅嗰個位，係因為即係兩個即係男性嘅角色，即係都叫做身居要位啦咁樣，即係作為主角。咁但係佢哋性格都唔係太一樣，咁即係佢哋嘅唔一樣，會唔會就係你講嗰個舒服位同唔舒服位？我覺得係 Nolan 嘅主觀意願想講啲咩 meta 咯，即係佢想講啲咩就係咁，佢就會點樣去扭個性格咯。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即係只不過係我覺得就係太主觀，佢表達佢嘅諗法，我覺得本身呢個命題就唔舒服咯。我覺得點解 Oppenheimer 舒服係因為本身佢想講嘅嘢，我覺得係相當之合理，即係或者好真實啊嗰個掙扎。但係調翻轉頭，你同我講話人同人之間有冇打破信任，我覺得好離地咯。對我嚟講就係、我睇完之後就覺得我唔知拎咗啲咩走啦。因為我睇嘅時候，我反而係會覺得，比起講反戰咧，我會覺得係講緊做錯事嘅後果咯。即係我覺得係會有少少唔同嘅。我睇嘅時候，我比較感覺到 Nolan 想講嘅故事係其實人做錯事唔係就咁就做完咗咯。嗰樣嘢係，因為我反而係覺得雖然咁樣都有啲講勁，但係我覺得近呢10幾年或者係點樣，其實我覺得越嚟越多人會覺得做錯事係冇後果噶咯。好多人即係我唔知，即係可能有時真係世界亂象，即係可能有陣時你睇一啲網上面有啲片，你會嗰啲人係專，你都知道佢係做緊啲唔好嘅事，佢自己都知自己做緊啲唔好嘅事，即係例如一啲好博出，或者之前有陣時日本有個壽司郎事件啊咁樣，其實佢自己知唔知自己做緊錯事？佢知，佢擺條片出嚟係咪想俾大家知道佢做錯事？係，但佢係咪諗佢點解會都要咁做啊？點解佢冇對自己做錯事有 shame 啊？因為就係做錯事唔 shame 啦，而家啲人就係、我覺得反而呢個故事係想講緊就係、其實做錯事係 shame 噶啦。佢喺原著入邊、故事入邊，或者叫做喺特洛伊戰爭入邊，佢係打勝仗嘅英雄。但係喺而家自己呢一個故事入邊，佢就係一個返唔到屋企嘅一個浪天涯嘅人。但係點解會造成呢個結果？就係因為係啦，Nolan 就賦予咗多一個意義，就係因為佢做錯咗事咯。咁我覺得如果你咁講就舒服好多，即係即係係一個好個人嘅一啲反思係啦，即係呢係 personal growth 啦，近乎係。因為其實但係我唔覺得佢淨係想講呢樣嘢咯，因為佢講咗好多次咩打破宙斯嘅法律啊，跟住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啊，即係呢啲係咯，即係我好難唔去 relate 到，其實佢就係想講一啲社會嘅大道理咯。但係因為我就會覺得呢個位就係、就係、大家角度唔同啦。因為佢點解會講佢打破咗宙斯，就係、因為佢之前一直都係講佢就係公義噶嘛，佢會開空宮，同埋宙斯法則就係當有客人嚟屋企嘅時候就要款待佢啊嘛。咁所以佢打破咗就係我送個禮物俾你，但其實個禮物係陷害你嘅木馬。然之後佢屋企都係因為咁樣啦，啲人就去佢屋企狂食啊食。即係又想娶佢老婆，即係搞到佢屋企烏煙瘴氣啊！呢啲都係宙斯法則，係啦，因為佢開始打破咗呢樣嘢，呢個就係佢嘅反省啦。因為我開始打破咗，所以我受到懲罰，就係因為我開始做咗一件令到大家可以覺得其實呢個法則可以唔遵守㗎，開始啲人跟佢一齊唔遵守，最後就係即係嗰個惡果就反噬翻喺身上面，就係佢屋企咪就俾人哋侵佔，就係個個都要瞓喺屋企啊，唔離開佢皇宮啊，食佢用佢住佢。然之後，我覺得有個少少嘅對比嘅就係佢啲船員點解個神一直講佢啲船員冇可能翻到屋企。其實我覺得有一個位就係佢啲船員冇一個覺得自己做錯事咯，即係佢啲船員冇一個覺得我打呢場仗或者係我做咗木馬屠城嘅呢件事之後，我係有任何錯嘅咯。我咪就係打仗啫嘛，我跟 order 做事啫嘛，我冇錯啊。咁但係
然之後去到後面有一場就係、都我個人係好驚㗎嚇，就係、嗰個女巫嗰一場啦。咁啊，聽眾可以自己去睇翻嗰一場嘅。我覺得嗰場女巫都講咗一句好正嘅一句説話，就係、回復翻你哋原本嘅本來面目啦。唔係，佢係回翻原本你嘅偽裝啊。係啦，嗯唔係本嚟面目係偽裝。咁我就係覺得呢個位就係講得好好，就係、因為佢哋原本就係一個咁不堪嘅，佢個本色就係咁不堪。佢哋我覺得嗰段戲就係想講，就係佢啲 crew，即係佢啲船員就本身就係好不堪嘅人咯。所以佢亦都冇佢哋啲人都冇反省過佢哋嘅錯咯。所以我先覺得 Nolan 呢個故事入邊，佢呢個位或者係神啦，喺呢個故事就係點解佢話佢哋一定翻唔到嘅？因為佢哋冇反思過佢哋自己嘅錯咯。所以佢哋唯一要去叫做贖罪嘅地方就係用翻佢哋條命咯。我抗議，係我覺得只不過係因為佢唔係主角。都得。想問都得佢哋有冇一個雅典娜女神喺佢哋側邊瘋狂講嘢啊？冇啊嘛。但係嗰個雅典娜女神都可以係一個討論到究竟呢個係真定假，因為其實後尾佢揭翻其實呢個雅典娜女神係佢嘅 PDF 嚟㗎嘛。唔係咁，但係咪我覺得嗰個我見到都有得人討論嘅，其實就係話即係 Nolan 刻意將即係透過呢個手法去呈現雅典娜女神，其實就係想將人同神之間嗰種好大嘅隔閡消除咯。即係意思係其實最後都係可以手拖手。嚇！那天我共你勾手指尾。我呢段要剪㗎咯。唔係即係個意思應該係想講話其實神都冇我哋想像中咁遙遠咯。即係即係神唔係就係好高咁樣去睇你咯，而係其實嗰啲佢想同你講嘅一啲反省或者一啲 message 其實係可以觸及到人類，而所以人類都應該要去有權去反思到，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即係點解要用一個即係所謂一個真實法去殺過嘅一個女仔呈現雅典娜女神嘅呢個形象，所以我意思就係佢係主角咯，因為所以佢會 deserve 一個女神同佢講嘢咯，係咁冇辦法啦，咁大家都知道故事嘅主角永遠都有個光環㗎嘛。咁另外，但係其實我想講就係我啦，其實係好中意呢個故事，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改編嘅故事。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咧，如果已經有一個原著，仲要係一個眾所周知嘅一個原著啦，其實你要改編完之後，未必一定比原著好，但係你能夠用你嘅角度去講一個同原著有少少唔同嘅故事，但係嗰個故事唔會令人太反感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功力咯。即係當然啦，Nolan 嘅功力係唔需要我去認可，因為我自己都係 fans。咁但係我係好中意個故事嘅，因為佢將好多原本神嘅一啲故事，佢將佢改得有少少用佢嘅邏輯去講咗啊！即係例如頭先所講啦，雅典女神就用一種佢曾經屠殺咗嘅人嘅一個樣貌去呈現啦，或者係中間佢入邊有好多我覺得有少少因果嗰段，即係佢哋去冥界嗰段，跟住講咗個因果話俾佢哋聽一啲事情，跟住所以佢又冇同佢啲船員講嗰個因果論嗰個，我都覺得係一個佢將神性改做人性，即係由原著係用一個神預去嘅方式去，然後變咗做一個所有嘅結果其實都係人性去變咗 ending 咯，即係而家所有嘅某程度上好多結果都係佢嘅船員嘅行動所導致，或者佢本人嘅決定所導致，先會變成咁嘅結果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咁樣睇落去，佢有少少將神性變人性。我覺得呢個位對我嚟講係可能會比起即係因為已經過咗3000年啦，咁所以會比較符合而家2026年呢個世界嘅一啲諗法咯。咁除咗故事本身之外，我想講一講佢嘅製作。大家有冇覺得邊一個場面係好印象深刻？但我咧其實有好多個嘅。咁以負面啲嘅印象深刻嚟講咧，就係女巫嗰段，我真係全程要即係攞隻手遮住隻眼咁睇，因為我真係有啲驚啊！即係我覺得太震撼啦，令我對我嚟講嗰件事真係啦。咁我覺得呢一個我會覺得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場面上嘅震撼係不亞於我之前睇Oppenheimer爆炸嗰一幕，因為嗰種係另一種震撼啦。嗰種係呢個係覺得咩事啊？點解咁樣㗎？好驚啊！咁樣咯。我覺得佢幾段奇幻之旅都幾震撼嘅，因為即係得一個獨眼巨人都好，我自己係有驚嘅。但係嗰段拍得真係好好，佢一開始用一個全黑嘅畫面，令到大家唔知係點發生咩事咧。我覺得嗰個係直情有恐怖片嘅徵兆。係。
跟住你會見到一個巨人喺一個山窿入邊，跟住佢成個人係覆蓋咗成個山窿，而人變咗一個螞蟻咁樣。所以我覺得嗰一段係幾印象深刻嘅，同埋最後係有少少搞笑嘅，我覺得即係類似，即係其實都係幾句對白嘅啫。即係有個佢隔離嘅士兵講話啊，佢巨人識講嘢，點解佢唔做？同我哋講嘢？係啦，點解唔講嘢咁樣？跟住男主角就講話：你有見過人同螞蟻講嘢嘅咩？咁樣跟住就即係突然之間成個好緊張嘅氣氛又變得輕鬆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場我覺得係幾好嘅咁樣。印象深刻，其實阿婆話真係好都多場印象深刻嘅，但係我就會反而一度睇嘅時候，我就喺度諗緊點解嗰個特洛伊城好似有啲流流地因為我以往睇嗰啲都係嗰啲光啊、影啊、美術啊嗰啲會做得好靚嗰啲咁樣噶嘛，咁同埋呢個地方就係出名建築物上，即係以前就會應該係靚啲啊，或者宏偉啲啊咁樣。即係我知雖然佢最後都要燒咗佢，咁但係你燒之前，我覺得應該要即係嗰個地方應該要豪華翻少少啊嘛，即係靚啲啊嘛，因為佢係我印象中佢好似咧成個城都係啲比較就咁，即係戲入邊啊，係一啲就咁啲純白少少嘅建築啊，同埋啲建築講真係好簡單，冇任何咩雕花啊，冇任何咩設計啊咁樣嗰啲，同埋連最重要即係話斬咗嗰個女神頭嗰場咧，佢哋好似都係同一條 footage，即係同一個畫面用咗幾次，即係。Even 話佢最後真係拍翻當時發生咩事，原來當時被斬頭嗰個係 Zendaya，嗰度都係只係不停咁重複翻同一個鏡頭咯。咁最震撼嗰個就係突然之間有一棟嘢都唔冧咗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對比起呢個炸飛機都係輸咗咯。係啊，即係我 expect 係嗰啲天能嗰啲，我會見到即係喂呢個應該係嗰啲千軍萬馬來相見嗰啲場面都有嘅。但係你話啊，即係。有冇話好震撼得個炸飛機，或者好似你講爆炸嗰場？咁我覺得冇特別喎。但係2.5億喎，我就一度睇嘅時候，咁呢2.5億我喺度打緊個算盤，呢度係使咗幾多億，嗰度係使咗幾多億咧？但我覺得啲錢應該使咗喺真實嘅海上拍攝上面，因為我哋見到入邊有好多場海上面嘅戲啦，其實都係真噶嘛。係我睇訪問，甚至乎 Nolan 講話你見唔見有一幕啊？入邊有海豚㗎，因為嗰啲海豚係真㗎，唔係佢哋㗎，唔係 CG 嚟㗎，唔係佢哋樣㗎，係啊，係唔使錢。但係佢哋做架船，做架古典嘅船，係真實喺海上面拍呢一幕，係都要用好多嘅。係同埋因為你睇得出佢哋係真實嘅海上面拍攝啦，所以你見到嗰個加上佢哋用 IMAX 機拍啦，所以係更加。嗰個感覺係更加正，我真係所講嘅就係，即係你睇嗰個海，哇幾靚咁嗰啲咧，我覺得呢啲都係成本嚟嘅。係嘅，因為咧呢套戲就係我哋之前講緊太多爭議啊，所以其實咧爭議到係，我覺得有啲睇到，因為我明知我都會睇噶啦，咁我睇之前我就唔想再睇接收到任何關於呢套戲嘅任何消息，所以頭先你話啊原來係真實海拍攝咧，咁我睇嗰陣時係唔知，所以我喺度睇嘅時候我就喺度估，咦呢場係咪真㗎？呢場係咪 CG 啊？咁樣，所以我就變咗我又一度睇一度估，跟住。然之後我又覺得啊，會唔會某幾場係？然後所以就導致到最後覺得點解個城咁簡陋？可以話係啊，我就有啲錢去入邊。但係如果係真實拍嘅話，又好似即船係靚嘅，即真係嗰種都有嗰種宏偉嘅感覺。同埋我見到佢間唔中隻船就爛啲，間唔中隻船就爛啲，嗰度應該都係錢。係啊。同埋我想講係我頭先聽完你講之後咧，我諗緊特洛伊城咧，因為喺而家嘅地理位置上，其實係咪土耳其附近啊？哇！常識地理堂時間我唔肯定啦，因為據我所知或者係印象中，應該特洛伊城應該喺土耳其嗰邊嘅，因為佢哋係雅典即係希臘半島嗰邊啊，咁樣所以佢哋應該係另外一邊就應該係近土耳其啦。咁我就諗緊嗰個古建築物嘅氛圍感，其實應該就係按照而家今日我哋土耳其留低落嚟嘅古蹟去做一個改變咯。因為我覺得因為我先睇嘅時候，我有個覺得就係
雖然我冇去過土耳其，但係我有睇過啲其他人去土耳其嘅影片嘅，我覺得佢有少少似土耳其古城嘅風格嘅，係啦。係咪即係都係比較簡陋？唔係，係咪揀到人哋嘅特色係咁樣？你即係雕梁畫棟係一個風格，即係人哋土耳其嘅都嗰個風格，你唔可以咁樣話人哋簡我單。覺得佢簡陋唔係問題喎，佢原始都唔係問題喎。問題係我見到佢嗰啲炸，即係佢嗰啲凍嘢冧落嚟嘅時候，我見到佢個拋物線真係非常之似一嚿發泡膠，我都覺得係即係嗰種泥色，跟住然之後包，跟住嗰種拋物線輕到爆咁樣，即係咁我覺得係係都有呢個感覺。欠誠意係咪？完全睇得出咯。好係咯，所以我其實我睇嘅時候，我心諗得我一個咁樣諗，因為我睇嗰陣咧，我隔離有位觀眾佢睇得非常之投入，即係佢係其中有一場佢哋喺個森林度出翻嚟，跟住然之後得佢本身有3架船噶嘛，跟住咧淨係得佢哋架船走甩，其餘嗰2個係俾啲半巨人嗰啲咧又打翻即係推咗落船啊，又斬死晒佢哋，跟住我隔離嗰個睇到喊，跟住我心諗有咁激動嗎？咁樣係啊，所以人哋有同理心啫。好對唔住，跟住我係啦，我淨係覺得咁樣咯，係慘嘅，我都覺得係一路睇又帶動到唔同嘅情緒嘅，所以唔係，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嗰個情緒一定係有牽動嘅，因為其實即係雖然我哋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嘢，但係我哋好似冇講，即係我哋都係要讚翻通常呢個敘事嘅手法都係相當之好睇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唔一定下下都要花巧，但係講真呢一個故事咁即係宏大啦，然之後又即係又有政變，跟住又有奇幻歷險咁樣，即係要 handle 一個。因為其實我哋之前即係睇嘅之前，我哋都話2個幾鐘喎，會唔會有悶場？係3個鐘， 3個鐘，差唔多。但係就我本人就真係完全冇覺得有悶場嘅，咁呢個我都係係即係佢揸得每一分每一秒都係講緊故仔，呢樣嘢都牽動你嘅情緒，咁係即係佢嘅功力咯，呢個係毋庸置疑嘅。真咁，但係其實我想講，Lauren講故事好似一直都好中意用一種非線性嘅方式去講啦。咁佢好中意即係有啲回顧式咁樣，所以我覺得反而係ending 即係唔係 ending 嘅，接近臨尾啦，跟住佢主角慢慢記得翻啲嘢嗰個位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力度細咗咯，會即係其實我係好中意呢個故事㗎嚇，但係先講頭髮型10尺啦，係咁，但係點解咧？因為原著或者係呢個荷馬史詩咧，就流傳得太耐啦。咁而我本人即係我唔知，可能亞洲嘅觀眾比較少知道呢個故事，但係其實我相信西方嘅即係觀眾大部分都即係西方嘅嗰啲觀眾一定係知道晒成個故事講咩先入去睇，因為佢就好似等同於《三國演義》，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呢個《三國演義》係講咩㗎啦，咁然後佢重新做一次咁樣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冇呢個情緒或者推起嗰個高度，因為你一定知道發生過嗰啲咩事，然後佢終於醒起啦，我終於醒起我啲箍係點樣死。我覺得其實我都知嘅，咁我即係會有一種係反而係推到最大嘅力度，我反而係覺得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大嘅力度，即係嗰個情感嘅唔夠，對我嚟講唔夠去得盡咯，可能有少少。咁我覺得可能呢個係一個改編作品嘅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個故事其實大家都知，所以呢樣嘢係有難度嘅，所以其實又好難講話，即係會有一個好震撼嘅感覺，純粹係即係咪講得舒服或者係順暢就已經 OK 咧？係。因為始終呢個故事係，如果大家都知嘅話，比較難去做到一個有少少覺得原來係即係有個恍然大悟嘅感覺係比較難嘅，我自己覺得。所以我覺得係咪依家呢個佢依家嘅呈現方法，我覺得係都叫做舒服咁樣順落去咯。所以係我覺得係都 OK 嘅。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改編嘅故事啊嘛。純粹我真係覺得因為佢變咗佢最後因為佢個重點放咗喺佢個自我反省度，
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佢嗰個自我反省嗰個力度係夠嘅，但係因為佢前面因為佢自我反省都係原著入邊冇嘅嘢啦，所以其實佢都算係喺原著上面玩啲新創意出嚟，令到大家有啲耳目一新嘅感覺嘅。純粹我覺得嗰個情感嘅位令我覺得，即係佢咪同佢老婆翻到去同佢老婆講一大堆嘢，即係純粹覺得我已經知道你係佢，佢都知道你哋會一齊啦。跟住咁樣我純粹嗰個位令我有少少即係冇話太大嘅感動咯。我唔知，因為我覺得好似嗰個場口好似係要好感動嘅場口咁樣咯。但係唔係就係因為佢哋冇得，即係佢哋有計謀，所以佢唔可以即刻跳出嚟，我就係你老公啦咁樣，所以先要而你又會估究竟Anne Hathaway 係咪其實認得咯已經？咁我覺得幾好睇喎，我覺得呢個處理。我唔知呢個係咪本身即係荷馬史詩都係咁樣寫啦，但係荷馬史詩用另外一個方法，但係都係老婆佢哋都係用交談嘅方式認得翻對方，即係皇后認得翻主角嘅。我明，但係佢未必會即係有做到係究竟你估佢係咪真係認得咧？定係即係依家東皇好明顯有呢個意圖嘛？咁我覺得係，我覺得幾好睇喎。係，同埋有少少側面描寫，就係嗰個幫佢除鞋嗰個女工人咧，佢係發現咗佢係啦，係啊跟住即刻就係有少少眼濕濕咁樣跑走咗啦。其實連個工人都認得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側面描寫個老婆點都會係一定記得認得㗎，只不過死忍住嗰種情感啦，咁樣嘅感覺嘅。同埋演得好好嗰段係。會唔會太勁啊？即係我唔知應該係本身荷馬都係咁寫，定係 Nolan 再？我諗應該都係荷馬都咁寫。即係老婆係已經 get 到老公想嗰條橋係乜嘢，我覺得係果然係人哋當政咗20年啦，犀利咯，佢就係政治智慧啦，犀利。咁我哋今日都傾咗好多呢套，即係其實都係今年嘅觸目巨片啦。咁希望大家即係有時間就快啲去戲院睇下，同我哋嘅諗法有冇一啲契合嘅地方啦。係，大家可以去睇下 IMAX，感受一下呢個雲泉浪係海浪嘅令到你覺得你置身於其中嘅感覺。好，咁我哋下次繼續傾埋先，拜拜。